啊降落香港啦嚇，咁提早錄一錄啦，因為應該係東邊入場嘅，東邊 approach， 跟住呢度應該係大埔嚟嘅。嗱，見到嗰邊有個黃福園啦，係咪？應該見到啦，嗰度有黃福園，就燒得好行嗰啲，你可能睇唔到。跟住而家呢度就應該大埔。其實好少遇到東邊 approach， 我平時都係西邊 approach， 跟住就會見到得個港珠澳大橋。而家就應該呢度見到香港嘅一切啦。頭先應該過咗馬鞍山嗰邊，跟住過埋大埔。跟住而家高度係1400米左右。速度大概係330，時速330。呢個就係嗰個鏡頭，唔知你睇唔睇得清啊？睇唔清啊，應該。OK，嗰個頭先我估應該係唔知乜鬼大霧山嗰啲嘢啦。